今日同大家傾下啲開心嘅嘢，就係操圖。操圖同練圖，我相信就係好撚多 trader 入邊生活中好撚重要嘅一部分，甚至乎係一個好好嘅朋友。對我嚟講係啦嚇。咁佢究竟操圖同練圖為咗啲咩啊？係咪要揾 set up 啊？點樣揾入場啊？點樣揾錢啊？喂，定係其實透過呢個過程，可以令到自己更加有信心去解讀呢個市場嘅價格行為，從而識別到，甚至乎可以建立到一個安全嘅環境去玩呢個遊戲啊！咁我覺得係後者嘅，因為去練嗰啲 out 啊，去練嗰啲 win rate 啊，其實都係數字嚟嘅啫。真真正正你用大錢嘅時候，嗰啲數字係 protect 唔到自己㗎，protect 到自己嘅係嗰塊肌肉，鍛鍊過嘅嗰塊肌肉，無論你係用咩技能都好啦，唔一定係 ICT 啊。咁但係有冇第二啲嘢同 ICT 一樣有嗰個規範，有個範疇俾自己跟呢？咁大家自己揾下。咁如果喺呢個過程裏邊，我哋不斷咁樣去識別到、去解讀到，甚至乎做一個偵探可以查到案啊，知道單嘢係點行嘅。喂，屌你知道嗰條撚樣趌起條尾，知道做咩嘅？你揾過你睇過1000單強姦犯嘅案，你喺條街度行過有個類似嘅強姦犯或者強姦過人嘅，你都聞到味嘅。咁嗰啲市場上面就即係我哋見到一啲 condition 嘅時候，無論係咩時間框架，無論係邊個標的，你冇1000張圖啊，冇一個 trader 會夠膽死，屌你唔撚知醜話自己係一個 trader 啦。甚至乎老實噶，你冇操過1000幾百張圖，冇去鍛鍊過呢一塊肌肉，你真係對得住你嗰10萬8萬拱落去市場？屌你嘅對手係嗰啲咩啊 ？institution 殺人唔眨眼，屌你咩食人唔掠骨㗎，即係咁攞住個屌你銀牌，你真係大師，坐住地球轉啦！講真嗰句，即係真係慳翻啲錢，慳翻啲彈藥去做一啲有意義嘅嘢，不如可以透過呢件事。我哋會越嚟越清晰去解讀到當刻個市場係一個咩位置，究竟係邊一啲流動性係需要着重留意，去點樣去控制我哋嘅風險管理，從而睇到個市場俾到啲乜嘢 condition 我哋，再加上對市場嘅範疇同埋時間解讀嘅重要性，呢啲嘢全部都係喺操圖上面唔係變出嚟嘅，係練出嚟嘅。甚至乎最重要嘅係認識到當乜嘢係我哋唔好做或者唔應該做，見唔到我哋想見到嘅嘢嘅時候，其實就係乜柒都唔柒做。但係如果你冇練過，你都唔知道乜嘢叫做乜嘢係唔好做，咁你就乜都昂個頭落去咯。甚至乎你會將生活上邊一啲想做嘅嘢、想要嘅嘢，嗰啲情緒或者係諗法擺撚咗落個 trade 度。嗰啲嘢係真正阻礙緊、有影響緊我哋去解讀個市場，因為個 chart 係唔會有呢啲嘢出現，唔會有 iPhone 出現，唔會屌你陰陽燭畫屌你咁 iPhone 16 Pro 出嚟噶嘛。但係的確有啲人會帶住呢啲想買新電話、想證明自己俾人睇啊，或者要找卡數啊。突然之間今日得閒，我就要揾屌你個尾8000蚊。跟住就走入個市場做埋啲無厘啦更唔撚等使嘅嘢。咁要控制自己，喂，控制係練出嚟嘅，唔係屌你咩喺個腦度 FF 打飛機打出嚟嘅呢單嘢。跟住操圖呢個過程都係其中嘅一 part 可以有咁嘅得着。咁再講落去，喂，知識擺到明係基礎啦，係咪？好撚多大神都話咩投資先求咩，投資先求知係嘛？若練此功，必先要自宮。咁呢啲基本嘢喺呢個過程係可以認真咁認識自己，亦都係一個察覺自己嘅過程嚟嘅。你係一個點樣嘅 trader，有咩性格，你有啲乜嘢要修正，從而即係令到呢壇嘢或者呢個生意可以做好啲，發揮到。咁練圖基本上就係去鍛鍊嗰個呢一個技能，去堆砌、去試錯、去鍛鍊嘅呢一個肌肉。
即係點解好多個 trader 都會同樣都會去做workout 或者係去做 gym，唔係屌你去打卡嗰啲，係真係去鍛鍊嗰塊肌肉，嗰份 discipline， 嗰份耐性，嗰份操守，甚至乎喺操圖裏邊就係鍛鍊嗰個盤感。個盤感唔係真係純粹憑感覺嘅，佢係一個好好嘅安全網，去話俾你聽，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嘢我哋應該做。真係好有信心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？但係我哋只係去到嗰個位，去到嗰個程度，我哋就要止步。有啲乜嘢我係真係唔柒做，即係好似有啲人操圖見到我有 Red Folder News 啊，或者係有 FOMC， 有啲特別嘅黑天鵝嘅事件，哇！嗰啲可能會睇成為哇好吸引啊，有一分鐘有200點啊，哇！咁啊真係正咯，快啲入去賭啊！喂，咁但係對於一個喺呢個操圖嘅過程，你真係見證到嗰啲時刻發生，某程度上其實你就學識到點樣去保護自己嘅 position， 呢啲都係一個過程嚟嘅。咁但係當然係嘛，針有兩頭利，你擺啲咩資訊入腦係有營養嘅，定係屌你害鳩咗自己，真係自宮咗呢？咁就真係因人而異啊！呢單嘢真係冇得控制。但係如果你只係做呢件事去滿足自己隻豬嗰啲呢，咁啊真係即係針都不如啦。咁所以我想講嘅，最終點解我相信喺trader 稱得上自己為 trader 嘅定義嘅 trader， 冇1000張圖呢個基本，甚至乎唔係代表緊個數字，係代表緊呢樣嘢，呢件事長遠嚟講係真係冇僥倖嘅。